阿詹士喺佢頻道分享咗啦。阿詹士你喺屋企咧，原來係4代中醫嚟喎。係但係咧，阿公開始做中醫，阿公開始做中醫，但係佢唔信中醫喎。咁係一個切身嘅一個好痛苦嘅經驗啦。因為我舅父咧就本身係中醫師嚟嘅，不過佢就中西醫都讀嘅。因為喺大陸咧，其實好多時都係中西結合噶嘛。咁啊，佢喺大陸讀嘅，佢喺四川呢個中醫學院，不過佢讀埋西醫嘅。咁啊，佢自己好識得養生嘅。點知咧，舊年咧就突然間就走咗，係啦。咁啊就幾歲啊？76，好後生。好後生。平時完全冇症狀嘅，好識得養生嘅。即係不過咧就唔做運動嘅，佢大部分時間都喺屋企咁嘅養生，即係似嗰啲中醫咁樣咯。你知中醫都唔推崇人去做運動噶嘛？係咩？中醫好少係啊！你哋中醫你哋中醫好少推崇。香港平均年齡80幾歲㗎啦。男人係84度啦。係啊，點解30幾歲走咗啦？係啦，咁點解咁後生就走咗咧？咁樣跟住你屋企你仲講咗啲傷心嘢，仲有其他成員啦，都係走。即係男士係走得比較早啲嘅，屋企嗰幾個。我譬如我哥哥咧，其實係兩年幾前走咗啦，57歲走咗。都係好後生。都好後生，非常之後生。咁佢又係因為屋企係中醫世家，佢咧有病咧自己把脈自己執藥嘅。所以我哋中醫突然間產生咗一個好大嘅動搖之後，你識得中醫嚇，我哥又識，我舅父又識，都全部都自己執藥嘅。我哋屋企全部先自己寫藥方嘅，全都救唔到自己啊！能醫不自醫啊！所以我哋中醫係產生好大個懷疑咯。